想同大家講下呢個 arthritis 關節炎。咁好多時候我哋聽到老人家話：唉，今日天氣又落雨啦，我啲風濕又發作，關節又痛啦。咁究竟點解落雨嘅時候關節會痛呢？咁其中有個咁嘅解釋。箭嘴指示嘅係關節囊，呢個係個指骨，呢個係關節軟骨，呢個係關節滑液。當落雨嘅時候，大氣壓力就會降低，我哋嘅關節就會感覺到呢個改變，關節裏邊嘅壓力就會向外擠壓，刺激到周圍嘅組織同埋神經細胞，所以就有痛嘅感覺啦。其實關節炎都有好幾種嘅，咁今次我就想講下關於手嘅關節炎。手嘅關節炎大致係可以分為4類。咁第一類就係 osteoarthritis 創傷性嘅關節炎。咁通常呢種關節炎就係因為個關節喐得太犀利，又過度勞損同埋退化。咁通常最容易發生嘅地方就係呢一個腕掌關節。咁呢個 CMC joint。咁我有一條片就特別講到呢一個 CMC joint 嘅關節炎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另外呢個創傷性關節炎最常見喺手嘅就係手指嘅第一節同埋第二節。咁好多時候我哋見到有啲人呢度有一粒嘢嘅，第一節嘅話就叫做 H note。呢個 H note其實最裏邊係一個骨刺同埋呢個關節囊係腫脹咗嘅。咁另外喺第二節出現嗰啲就我哋叫做 B note。第二種就叫做 rheumatoid arthritis 類風濕關節炎。咁呢種關節炎係因為自己嘅免疫系統出咗問題，個免疫細胞係攻擊關節嘅細胞造成發炎。咁喺手嘅地方通常就會係影響呢個掌指關節呢個 knuckles。咁嚴重嘅話成隻手係會變形嘅。咁我會另外有一條片係特別講到呢個類風濕關節炎㗎啦。第三種嘅關節炎就叫做 gouty arthritis， 咁叫做痛風症，又或者係尿酸過多症。咁通常佢會影響手指嘅第二節同埋第三節。咁另外我會有一條片係講到呢個 gouty arthritis 㗎啦。第四種嘅關節炎就比較少見啲嘅，叫做牛皮癬性關節炎 psoriatic arthritis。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免疫系統出咗問題，呢個免疫細胞攻擊呢個關節，令到佢發炎啦。另外身體係大量產生呢個皮膚嘅細胞，咁所以患上呢個牛皮癬嘅人佢哋身體會有一笪笪紅色嘅紅斑。咁喺呢度我講咗幾種嘅手嘅關節炎啦，唔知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呢？如果有嘅話我好歡迎大家喺下低留言，咁我會盡快答覆大家。無論邊一類嘅關節炎，佢嘅護理方法都係相同嘅。咁如果係當正係呢個急症嘅發炎期，嗰個關節又紅又腫又痛嘅話咁大家就可以敷冰，同埋帶一啲嘅手指托，等個關節唔好喐咁多，等佢休息一下，等個發炎慢慢減退。如果手指腫脹嘅話，可以用一啲有彈性嘅繃帶紮住，控制咗嗰個腫脹。通常關節炎就朝頭早係比較僵硬嘅。咁如果發炎唔係咁犀利嘅話咁我哋可以浸下暖水。咁通常浸大約10分鐘啦。咁就喺個暖水裏邊喐下啲關節，等隻手指放鬆一下。咁另外日頭嘅時候我哋用隻手嘅時候可以戴一啲叫手托，咁幫助保護一下嗰個關節。至於日常生活方面我哋可以利用一啲輔助工具去減輕我哋手關節嘅壓力。呢個開樽蓋器用成隻手揸住個樽出嚟，就好過用啲手指揸住個樽蓋出嚟。呢支筆桿係特別粗嘅，揸落去嘅時候手指關節就唔使屈到咁埋啦。呢啲食具有條帶綁一綁隻手，咁就唔使咁大力揸實佢啦。呢把刀改一改嗰個刀柄嘅方向，就可以將原本用手腕出力嘅地方改變成為用手臂出力啦。護理關節炎適當嘅止痛藥係都非常之重要嘅。咁呢樣要大家同呢個家庭醫生去傾下啦。我之後都會有幾條片係詳細少少解釋一下每一種嘅關節炎。我哋下一次見。